大家有冇留意自己個企姿究竟係咪正常嘅咧？你知唔知一個企姿咧係好影響我哋嘅外觀啦？而我哋個企姿企得好啦，係可以當我哋一個日常嘅小鍛煉嘅。首先你要知道自己係點樣行先。第一個，你會係盤骨行先。第二個，要起個 pat pat 行。好，你係邊一個咧？以我咧過往嘅觀察經驗啦，其實咧通常咧，如果我哋盤骨前傾嘅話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個背部唔夠力啊。呢一個 moment 其實我哋係需要做一啲拉背，鍛煉翻我哋背部，盡量將我哋個人拉翻直。但係如果成日咧翹起 pat pat 好似唐老鴨咁樣咧，其實我哋就係要鍛煉翻我哋個核心，將我哋個核心收翻緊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就自然可以企翻直啦。咁而點樣為止企得直咧？首先我哋想象自己咧，好似有人拉起我哋嘅頭頂，拉住我執頭髮。咁我哋咧由耳仔開始去到膊頭，到盤骨，到腳眼，成一個直線，收腹，收少少 pat pat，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，咁樣就已經叫直噶。所以我哋個膊頭必須要打翻開先，咁樣先至有氣質，咁樣係冇氣質噶。OK， 咁而我自己咧都覺得腳掌咧係主宰咗我哋成個人，有冇傾前啦，有冇向外啦，盤骨嘅外跨啊，或者係兜前兜後啊，都係源於腳掌開始。所以今日咧，我都會想教大家做少少腳掌嘅鍛煉，喐多啲先。因為平時咧着鞋都會可能硬掘掘嘅鞋，就更加令到我哋腳板咧嘅柔軟度減少啊。所以咧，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啦，我哋平時手可以傍住台又得，牆又得，然之後幫我將我哋個腳掌打開晒。咁我哋啦，雙腳要好似盤骨咁闊啦，咁樣先至容易平衡得到嘅。然之後張開啲腳趾黐住晒喺個地下之後，我哋試下慢慢收腹，夾實 pat pat，想像有人喺你個頭頂拉你上去一樣。OK， 咁呢個時間啦，都可以收翻腹，夾實 pat pat 噶，記住一定要夾 pat pat。好，慢慢放翻落嚟。因為你有嘢傍住，其實你係成個動作好安全，可以慢嘅。咁我哋腳掌可以唔放翻喺地，鍛煉一下我哋腳板底嘅力，再嚟抽上去。記住啦，保持呼吸係好緊要噶。好，落翻嚟。咁我覺得啦，每日都真係可以8下至10下為止一組啦。然之後每日可以去到邊都可以做到嘅呢個動作，所以唔好吝嗇自己。3組咧係少不免啦，早午晚各10下，或者早午晚各20下、30下都可以嘅。咁你會發覺咧，由我哋腳眼、腳掌到膝頭哥、盤骨、腹、背，一節一節咁樣鍛煉上嚟咧，其實你就會發覺成個人嘅線條就爭好遠噶啦。所以咧，記住繼續留意翻我哋12堂嘅真人 show 啦，因為我哋其實不定時都會去教翻大家點樣去做一啲正確嘅運動嘅。咁大家記得唔好行開啦，OK？ 加油，拜拜。